好多女士將大把金錢擺落塊面上面，幾千蚊一支，面霜百幾蚊一塊，面膜搽上面嘅時候一啲都唔心痛。每日對住鏡子睇多咗條皺紋，眼袋重唔重，皮膚有冇鬆弛，只要睇落塊面仍然緊緻滑溜，就覺得自己仲年輕，仲撐得起場面。我同大家講句掏心窩嘅說話，呢件事大家由頭到尾都諗錯咗塊面。呢樣嘢最識呃人，為咗開心啲女明星鏡頭前面個光彩照，人面攀緊，至得好似20出頭嘅後生女。不過如果你見到佢哋冇修圖嘅原相，睇下頸以下，睇下佢哋行路嘅姿態，嗰種老態就好似春天河面嘅薄冰，輕輕一碰就碎。點解？因為面上嘅一切只係表面功夫，係俾外人睇嘅。真正決定一個女人仲年唔年輕，就從來唔係塊面下半身。正式開始之前，古人講福由心生，運隨得主身，安則家安，家安則運順。如果你希望自己雙腳靈活、底氣十足，晚年活得有尊嚴，埋開心，不妨喺留言區留低4個字：雙腳不老。亦都麻煩大家撳訂閱同小鈴鐺。當你打出呢4個字嗰一刻，你嘅心念已經開始為你嘅下半身注入正向能量。好，我哋正式開始。筋先枯人老，腿先老。呢講說話唔係我爽，係老祖宗留低嘅古訓，幾千年嚟從冇錯。一棵樹睇上去枝繁葉茂，樹葉碧綠發亮，唔係有開心。但如果地底嘅樹根開始腐爛乾枯，呢棵樹撐唔到幾耐就會枯萎人，都係同一個道理。一個女人係咪真係老咗？唔好睇面上有冇皺紋，係開心睇佢對腳，睇佢個臀部，睇佢行路嘅姿勢。呢啲地方唔識呃人，亦都藏唔住真相。呢些年我周圍走見過好多人，有啲女士面部保養得好似30歲，但一站起身行路，唔係開心，步調沉重，好似拖住2塊枕頭，臀部下墜腰又挺唔直，行2步就氣喘，行3層樓梯就好似要佢條命。我同大家講呢，就係衰老嘅跡象，體內元氣空虛，氣血不足，身體喺度提醒你唔好再淨係顧住塊面，要留意下半身嘅狀態。大家知唔知點解女人比男人更容易顯老？唔係女人唔甘老，而係男女身體嗰唔一樣。女人一世要經歷月事、懷孕、生仔、餵奶，每一樣都會消耗氣血，抽走身體嘅營養。等到更年期過後，雌激素急劇下跌，衰老速度就好似坐過山車一樣急轉直下。而呢種衰老最先會反映喺下半身。今日我哋打開天窗講下半身，女人下半身衰老有4個藏唔住嘅信號。如果中咗就要留神，同埋中2樣或者以上就唔好再自欺欺人，及早調理仲有機會。第一個信號，臀部鬆弛，下嘴不再翹實。大家唔好笑，呢個問題非常認真，唔係開心。女人年輕嘅時候，臀部有弧度向上翹，肌肉緊實，用手按落去可以感受到力量同彈性。點解？因為年輕女性雌激素充足，肌肉量足，肌群充滿力量。一旦年紀漸長，雌激素慢慢減少，肌肉開始流失，脂肪取而代之嘅臀部就好似咗氣嘅波，一日比一日下墜向外擴張。好多女士以為只係發福，拼命節食減肥。我同大家講，方向完全錯咗。呢個唔係肥盤，係身形垮咗，底子虛咗。大家不妨留意鄉下長年勞動嘅長者，70-80歲，臀部仍繞實，行路穩穩陣陣。點解？因為佢哋一世不停活動，諗啲運用肢體市區。女士長時間坐辦公室、坐梳化、坐車，成日唔願喐，肌肉早已退化唔下，嘴先企。我認識一位大姐，今年63歲，退休之前係中學老師。佢同我講，岑師，我而家唔敢着緊身褲，唔敢側身對住鏡，個臀部扁晒，我自己睇唔順眼。我話大姐，你嫌佢唔好，就要裝練佢。佢話我年紀咁大，仲練啲咩？我話呢啲只係藉口。每日企實扶住張椅做20下深蹲，唔係開心。如果做唔到深蹲，就企度收肛，實夾實個臀部，數10下先放鬆。一日做100下，佢半信半疑返屋企堅持3個月，再見面嘅時候，成個人精神晒。佢講真係有用。
唔係有開心。我個仔都話我個臀部翻實，所以臀部下墜唔係年齡決定，係自己懶出嚟唔理佢，佢只會一路下墜。願意花時間保養，自然會令你有翻靚身形。第二個信號，雙腳乏力、冰痛、行唔遠路。呢時女士氣血充沛、陽氣旺盛，雙腳時女士常亂粒粒，行落大風，行足一日都唔覺得攰。踏入40歲之後，好多女士發覺雙腳越來越重，長期冰痛。夏天其他人着短裙，自己要着長褲，冬天更加唔使講，着上打底褲，腳底仲要貼暖包。總凍由骨輪入面解出，我同大家解釋呢，濕又係唔好話唔到，四肢末端，身體話俾你知，循環系統開始衰退，心臟崩出，血液經過大血管、中血管、細血管，最尾先去到腳趾，路途遼遠。年輕嘅時候血管彈性好，通道暢通，血流暢快，周身都暖。年紀大咗，血管硬化變窄，血流減慢，去到雙腳剩翻少少，血點會唔動？點會唔酸、軟、麻痹？仲有更加明顯嘅跡象，有啲女士行路開始拖泥帶水，步幅唔開，腳抬唔高，聽佢行路嘅聲音，鞋底不斷摩擦地面，腿肌肉位縮，力量不足，腳抬唔起身。亦都有好多人行唔遠路，從前可以行2個鐘商場，而家20分鐘就要揾地方坐，雙腳重到好似灌滿林，上樓梯亦都吃力行3層樓，中途有休息2次，膝頭仔震，小腿軟。我同大家講，呢啲信號比面上嘅皺紋更加值得留意。面上皺紋只係外表，雙腳乏力代表內在體質衰退，內在底子空虛。外表點樣保養都只係虛有其表。第3個信號，膝頭仔退化，怕凍怕風，唔適合上樓梯。講到呢樣係開心，女性比男性吃力好多。點解？是因為女人盤骨比男性份行路時膝頭受力角度唔一樣，磨損自然更多。加上女士懷孕期間體重上升，膝頭承受壓力大增，停經之後賴質流失速度遠超男性。骨骼本來變脆，膝頭嘅軟骨再磨蝕變成骨和骨，點會唔痛？好多中年女士一到陰雨天就好似天氣預報一樣，靈敏、酸行痛楚，點樣坐都唔舒服。夏天唔敢對住冷氣，要用呔仔遮住膝頭。冬天除咗戴護膝，仲要多着一條褲，情況嚴重嘅人個變形向外彎，變成 O 成雀。行路一拐一拐，我認識一位開時裝鋪嘅老闆娘，先55歲，膝頭已經出問題，去醫院檢查軟骨磨得所剩無幾，開晒啦。醫生建議換人工關節，佢驚到唔知點算，專程上嚟問我。第一，控制體重，你而家160磅，重量長期壓住雙膝，佢哋點會唔抗議？長時間企鋪嘅工作，鋪頭嘅工作交俾年輕人多啲負責。第3，可以去游水，水中唔會加重膝頭負擔，仲可以增練腿部肌肉強健，就可以幫膝頭分擔壓力。佢跟隨建議調理半年之後，痛楚感輕好多，唔使急住換關節，所以膝頭一定要好好保養，唔會突然壞掉啊！日積月累磨損造成，早一日留意就遲一日面對關節毛病。第4個信號，體態鬆垮，行路拖拉，成個人冇精神。大家不妨街頭觀察女士嘅背影，好容易分辨年紀。年輕女士背脊挺直，頸部向上伸行路，腳步輕快，腳跟先落地，跟住腳掌、腳尖整套動作順暢，有彈性，睇落舒服自在。年長之後，好多人頸向前伸，背脊彎曲，肚腩突出，臀部下。所以行路唔係拖拉，就係重重踏落地面，成個人向下沉，缺少向上嘅氣勢。體態變化唔係一朝一夕，係長時間累積出嚟，代表骨骼退化、肌肉流失、氣血不足、椎間盤衰退、肌肉力量薄弱，就撐唔起身。近人同一間屋一樣住，歪上斜，成個 kick 自然向下塌。有位朋友長期練瑜伽，50幾歲睇落比好多30幾歲女士仲有活力力。佢同我講，沉思女人老唔老，睇佢企得直唔直，企定挺胸收腹，下巴微收，頭頂向上撐，
即刻精神飽滿，睇落年輕好多。如果成個人縮埋頸縮埋背脊彎埋，就算打扮幾貴，睇落都係長者。還有開心，佢講得非常有道理。體態從唔識呃人面上搽幾多粉底，着幾貴嘅衫，一企一坐一行路，全部會暴露。企唔直，行唔動，坐唔穩，就係衰佬嘅徵兆。企如松，坐如鐘，行如風，就算面上有針紋，其他人都會話你精神飽滿，充滿活力。講到呢度，我要同大家講幾句真心說話。由臀部講到雙腳，由雙腳講到膝頭，再講到體態。大家一邊聽係咪一邊對照自己情況？如對照如心慌，心入面諗大鑊，我全部中晒，身體係咪冇得救？勸大家千祈唔好咁樣諗，能夠發現問題係天大嘅好事，因為察覺到不足就仲有機會調整。最可怕係渾渾噩噩，乜都唔察覺，咪又開心，等到有一日行唔到企唔穩，先後悔就太遲。而家清楚問題所在，自然有方法改善。今日講呢番說話唔係製造焦慮，只係想大家提高警覺。今日開始重視自己嘅下半身。點解下半身對女士咁重要？我打個比喻，將人體想象成一棵樹，塊面係樹梢嘅花同樹葉，色彩靚麗，只係外表。同臀部就等同樹幹同樹根。一棵樹呢，能否長久抵受風雨？唔睇樹葉，睇樹幹粗唔粗，撞樹根飲得深唔深，淨係顧住淋樹葉美化花朵，底下樹根快要腐爛，棵樹又可以撐幾耐？同一道理，將所有心力擺落塊面，幾千蚊面霜不停搽，但臀部鬆弛，雙腳軟弱，膝頭常痛，體態鬆垮，還要開心。就算面部保養得再好，成個人仍然香牙沉悶，滿面老態。點解？因為一個人嘅氣質磁場源自體態，源自精氣神，源自可以企得直、行得穩、坐得端正。今日啲嘢同塊面完全冇關，所以我經常同身邊女士講，如果想抗衰老，唔好淨係盯住塊面，多啲將心力擺落下半身面上嘅年輕，只係俾其他人欣賞，係一時。下半身強健係自己受用，係一世。雙腳靈活，想去邊就去邊，想做咩就做咩，先係真正年輕。如果雙腳不便，連出門都難，就算塊面幾靚又有何用？唯有開心，只可以日日留喺屋企對住鏡子。再同大家分享更深一層道理，下半身唔止係用嚟行路，仲係身體嘅能量庫、動力來源。心臟泵出血液，最遠就去到腳板底，狀態好，代表血液循環暢順，心臟同血管狀態理想，主要器官運作正常，個人自然健康。一旦雙腳乏力，代表體內重要器官開始出現衰退跡象，就冇人唔係開心。所以睇一個人身體狀況，先係行路穩定，輕快靈巧，身體一般唔差，行路又擺渾密慢吃力，體內一定有唔協調嘅地方。咁問題嚟咗，話得究竟點樣保養？我同大家講幾個務實，唔使錢，人人都做到嘅方法。第一樣，起身喐動，唔好長時間坐足1個鐘頭，一定要起身行一陣。還係開心，就算只係屋企周圍行幾圈都好過一直坐到。坐嘅時候，臀部肌肉長時間受壓，血液唔流通，時間耐咗肌肉退化，臀部下垂，不時放鬆肌肉先可以維持彈性。每日最少行6000步，唔係懶洋洋咁溜達，認真咁行路，步幅甩擺動，雙手行到身體擺微微出汗，先係有效步行，可以鍛鍊腿部肌肉，促進下肢血液循環。第二樣，練習腿部力量。好多女士覺得力量訓練只係男人做，大錯特錯，女性更加需要下肢力量訓練。肌肉不足就撐唔實，骨骼企唔穩，容易跌親人。一旦年長跌親係好大一件事，一旦骨折需要長期臥床，生活質素會大幅下降，所以一定要練肌肉，令肌肉保護骨骼同關節。係又開心，唔使去健身室，屋企就做到。扶住椅背，慢慢下蹲，膝頭環到90度，停2秒，再慢慢企返起身。一組10下一日，3組一開始做唔到咁多，由3下5下慢慢增加。仲有一個動作，躺平抬腿，雙腳伸直，慢慢抬起同身體成45度，停一陣，再慢慢放低。呢個動作咁練大腿前側肌肉，膝頭非常有益。
堅持唔夠3個月就感受到分別，注重保暖，尤其雙腳同膝頭，女士雙腳最怕凍，因為女性屬陰陽氣，先天唔及男性，一旦受寒氣，腳吃更加難留到四肢下，連又唔留到四肢下添。坐冷氣房一定要鋪體，唔好俾冷風直吹。膝頭冬天更加唔使講，着翻打底褲，唔好為咗靚少着衫。壞關節係一輩子嘅事，每晚瞓覺之前用熱水泡腳泡咯，泡到微微出汗可以放艾葉生黃驅寒去濕，效果更佳。泡完腳自己按摩腳板底，搓暖雙腳，睡眠質素都會改善。第四樣，均衡吸收營養。一講到補身，好多女士第一時間諗營養品補藥。我同大家講，最好嘅補品就係日常3餐進食蛋白質雞蛋牛奶瘦肉魚肉豆製品，呢啲係製造肌肉嘅原料，肌肉流失速度快，就要補充足夠營養先有原料生成新肌肉。食高鈉質食物，牛奶豆腐落入菜芝麻醬，用嚟鈉質不斷流失，就要持續補充，否則骨骼會愈來愈脆。多曬太陽，每日曬20分鐘，可以幫身體製造維他命 D， 促進嚟吸收。比任何補藥都實在，仲要多飲水。好多女士怕成日去廁所，唔敢飲水。呢個諗法唔啱，水分不足，血液會變得濃稠，循環更加慢，雙腳更加容易冰痛。少量多次飲水，唔好一次飲太多。水係生命之源，氣血需要水分運輸，缺水就無法輸送營養，排走廢物。第5樣，放平心態，唔好過度焦慮，呢樣係最後一點，亦都可能最重要。好多女士發現自己開始衰老就恐慌，亂試各種方法，花好多金錢，但效果唔理想，仲搞到自己神經緊張。開心衰老係自然規律，冇人可以避開，恐我抗拒，衰老都唔會消失。學會接受，正面面對，反而可以同歲月和平共處。唔好淨係恐慌，要積極調理。個部位不足就針對性啃練，邊樣營養缺乏就適當補充，堅持調理自然會改善。道理就係咁簡單。長期焦慮，夜晚瞓唔好，日間無精神，只會加速衰老。心態一定要平和，保持積極，要相信今日嘅付出一定有回報。今日多行1000步，明日雙腳就多1分力量。今日多食1嚿豆腐，明日骨骼就多1分強度。1分堅持都係為晚年健康儲備本錢。面係外表，腳係底子。所以各位女士、各位老友記，今日我講呢番說話唔係想嚇大家，只係希望大家由今日開始挺起背脊，泵開雙腳，積極活動身體，唔好淨係對住鏡仔顧住塊面，低頭睇下自己雙腳膝頭，摸下腳板底，問下佢哋：你哋狀態好嗎？需要我做啲咩？跟住即刻行動，多步行熱水，泡腳鏈，深蹲，食均衡營養，曬太陽，好好休息。你善待身體，身體自然會善待你。你敷衍身體，遲早身體令你吃苦。身體永遠最公平，肯付出就有回報，偷懶就要承受後果。我做咗咁多年觀察，最深嘅體會就係用心保養，身體自然健康，置之不理，提質只會持續衰退。萬有開心，身體就好似你一間最重要嘅生意，你係老闆，你負唔負責？等到遲啲其他人要用智能手機掛號睇醫生，你要求仔女幫手；其他人用二維碼搭巴士地鐵，係又開心，你要求人協助其他人。周圍碎旅行，你只可以留喺屋企睇電視。退休金再多，物業再大，又有何用？行唔動就無福享受，生活質素同幸福感。好多時候就睇你一對腳，趁而家仲有機會，仲可以行，可以跑，可以跳，即刻動起身，打好身體底子，咁練小雙腳，好好打理。冚下半身唔需要花好多錢，花時間、用心同毅力呢啲嘢，我哋中老年朋友最唔缺，記住一句說話：面係外表，腳係底子，淨係顧外表，放棄底子，只係虛有其表，保住體質底子。就算外表有歲月痕跡，都係真真正正嘅健康。年輕唔好等到聽日，就由今日由而家企起身行2步，你踏出嘅每一步，懷着開心都係向高質
數，晚年靠近，你踏出嘅每一步都係同衰老講不，你踏出嘅每一步都係俾自己最大嘅底氣。最後歡迎大家喺留言區留低4個字：雙腳不老。今日開始，大家背脊挺直，步調輕快，晚年自在蕭翹，腳不老，人不老，下半身強健，去到邊都充滿精氣神。咪為老要記，雙腳靈活，身體硬朗，晚年美滿幸福。我係文峰說命理，我哋下期再見。